嘿，大家好，今日有我哋4記21宇田地產介紹一個鄰近太和站嘅美豐花園。呢個單位實用面積係296尺嘅，業主係放租為主嘅。好，先大家入屋參觀下先啦。入屋嘅右手邊咧係廚房嚟嘅，呢個係洗手間，業主改咗個企缸，方便清潔打理，而有窗嘅方便濕氣排出。業主添咗個電磁爐，一部抽油煙機，一部洗衣機，同埋一個雪櫃。好，再大家去參觀下個下飯廳。下飯廳已經有餐台、餐椅、梳化。業主改咗個子母房，已經有個衣櫃。我再參觀下個睡房。呢個睡房係有雙人床，兩邊窗，空氣流通，同埋一個企身衣櫃。而呢個單位業主係放租為主嘅，如大家有興趣的話，請聯絡我哋4記21宇田地產。多謝大家收睇。